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呢，就係會介紹呢架九巴嘅蛇鏈巴士。咁呢，我之前係話有幾架模型我係會介紹嘅，個盒就係咁樣嘅，就好似架巴士車身咁啦。呢個2025啦，同埋仲有嗰啲綠色啊、粉紅色咁樣嘅。咁而家就開咗佢先。個車就係咁樣嘅，咁呢，我就未見到有個鐵盒嗰隻嗰個應該蛇鏈巴士冇出到鐵盒嘅，不過就我反而中意舊呢啲多啲，係慳位啦。不過就新嗰啲巴士呢，我就揾到鐵盒，所以就買咗鐵盒版啦。咁我就再可以對翻呢架真嘅車啦。睇下先。咁佢呢兩架都係行緊102嘅，咁啱。不過佢車牌咩？係啦，呢架係直情係同一架嚟嘅。好，咁首先呢度呢，就側邊就係咁樣啦，同埋呢，佢呢度呢做得好嘅呢，就係佢整埋條樓梯嘅凹咗入去咁樣嘅，所以呢度係整得幾好，好似個廣告係黐上去咁樣啦。跟住第二邊又係一樣嘅。嗱，咁今次呢，佢係好似係跟足晒嘅，睇落就咁再睇下架車啦。咁佢呢度啦，佢係都碌得 OK 嘅，同埋佢呢度係整埋呢個窗開得嗰隻。嗱，咁呢個巴士就係車頭就係咁樣嘅。呢個就係嗰個車身啦，呢個就係車尾嗰度啦，同埋第二邊嘅。咁我係中意呢邊多啲，因為呢度呢，個2025呢係好清楚見到嘅。呢邊呢就淨係車尾有啦，所以就我覺得呢邊大啲2025就好似整得好啲咁。不過呢邊有門，所以就整唔到似呢邊咁啦。不過就嗱，頂呢度係就係咁樣嘅。佢呢架都整得幾好。而家有埋呢架就真係好多富豪 B8L 啦我之前有試過，我之前好似買過大口仔嗰隻，同埋仲有好似隻 B8L 我都買晒。不過就唔知有冇講過啦。不過我係最中意 B8L 嘅。咁呢度就係架車啦。咁呢，我就不如講下下次會介紹啲咩啦。係啦，如果睇到嘅話就係咯，下次會介紹嗰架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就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咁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